呢個專員咧要有卓越嘅網絡安全嘅專業能力啦，又要有國際視野啦、執法經驗啦、策略管理能力。頭先局長仲加埋一樣，就係話要有政治敏感度。咁咧，我相信咧，即係呢一方面嗰啲咁嘅經驗咧，就未必係喺非紀律部隊以外嘅人士係會有嘅。但係咧，就如果係了解網絡安全嘅世界嘅咧，其實外邊亦都有好多咁樣嘅專才嘅。咁呢一個專才或者呢個專員嘅職位，到底係由我哋政府內部去招聘啊，定係喺公營機構裏面去揾啦，定係喺大型機構裏面去即係招翻嚟嘅？呢個想局長去澄清一下。第二個咧就係我睇到咧呢個整個辦公室個編制咧都差唔多30人以上，即係話大唔大話細唔細啦。相比其他部門可能人少啲咁解，但係大家都明白，即係而家我哋講緊話公務員要動編，甚至乎削減一啲嘅編制。咁喺而家呢個情況之下，即係局長你點樣去平衡呢個開支？可唔可以即係由而家保安局或者係即係警務處裡面嘅一啲嘅相關人士，大家去調任咧？我哋咧就首先咧會係公開招聘啦，所以呢個並不一定咧係喺公務員入邊嘅，呢基本上呢個係公開招聘嘅位置嚟嘅，同埋咧亦都並非係話係一定要紀律部隊嘅，而我哋事實上咧覺得市場上喺好多嘅一啲類似嘅一啲嘅工作崗位，因為其實而家好多大機構都有呢個網絡安全噶嘛，佢哋亦都有不乏咧好多咧係以前係同係呢個執法部門咧有緊密嗰個合作嘅工作嘅，咁所以咧我哋係覺得係適合嘅人咧喺香港市場上咧應該都不缺嘅。咁第二樣啦就係有關於係32個人啦，其中入邊有11個咧，基本上係由警務處借調過嚟嘅同事嚟嘅，所以係唔牽涉咧額外資源嚟嘅，喺警務處借調過嚟。咁另外咧係有係10個嘅人員咧。雖然咧就係我哋用非公務員合約形式去招聘啦，咁但係佢哋所用嘅資源咧，都係喺我哋保安局咧係其他資源入邊咧係重新調配嘅，即係話冇用到任何新嘅資源嘅。我哋最主要攞咗新嘅資源咧，就有11個咧係我哋嘅公務員嘅位置。咁其實呢個咧我哋都係平衡咗咧，我哋利用個資源同埋要達到嗰個目的。因為我哋都曾經考慮過呢兩個副專員，我其實係咪又可以咧喺其他部門借調嚟啊？咁樣，我哋為咗更加好咧執行呢條條例咧，所以我哋認為咧衡量過都係無可避免咧，起碼喺開頭呢3年嘅階段咧係要用一個係新嘅職位。咁所以我哋都用一個咧係一個有時限嘅編外職位咧係做住3年先，到時咧就再去衡量翻究竟我係咪真係個工作係可以由下邊去頂替，或者有個專員做埋咧咁樣。咁我哋就可能到時3年之後再評估。